我哋又一齊做運動啦。希望大家由幾分鐘開始，慢慢養成做運動嘅習慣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開始啦。呢個動作唔係一般嘅行路，大家要將隻手打開，放喺個身嘅側邊，即係要拉開你個膊頭，收緊你個上背，同埋手踭係要指後面嘅，手指要一開一合，咁先練到隻手嘅。曲腳向後踢，係要踢向對側嘅臀部，個身要保持係直嘅，手同腳只要向住就得啦，唔使一定要掂住嘅。遞手拉直個身，踎低嘅時候收肚，將重心拉去臀部嗰度，重心唔係喺膝頭哥嗰度。然後用手打圈落去，喺自然反應之下，個肚係會自己收實啲嘅。呢個動作唔需要踎到好低，係照個人能力做就得啦。拉長個身，收咗個肚，然後將隻腳發去外邊，膝頭哥同埋腳趾要同一方向。然後再踢向大髀嘅內側，踢高踢低都係因應個人能力去做就得啦。做呢個動作嘅時候，大髀貼住嚟到交叉腳，雙手握拳就可以大力啲轉去側邊。最初做嘅時候可以眼望前方，咁樣會企得穩陣啲。做熟咗嘅時候，隻眼就可以望側邊，咁條腰就可以轉多啲。遞手向前行，再望天花板，係打開心口。向後行嘅時候就收肚同埋放鬆背脊嘅肌肉。做嘅時候要多啲留意呢部分嘅身體。示範又完畢啦。如果大家有咩問題，歡迎留言問我㗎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